好，今日我要介紹嘅呢就係去旺角買嘅嘢嘅。首先我買咗個風扇啦，覺得佢好用嘅，所以我就買咗啦，仲可以發光添。然後就買咗個骨頭嘅塗鴉帶啦，呢個喺旺角花園街嗰邊買嘅，即係火車站嗰邊啦。然後我就買咗一個呢個擦膠，呢個擦膠呢就喺旺角花園街買12個幾已經有㗎啦，已經好抵啦，我覺得。然後呢，我就有呢個竹籤遊戲嘅，呢個遊戲呢就係後來會教翻你哋玩㗎，應該好多人都識玩嘅應該。然後之後就會有買咗呢個 New Bottle 啦，可以噴水嗰款，可以噴水嘅，可以噴水㗎啦。我覺呢個好抵嘅啫，55蚊就有㗎啦。然後我就去咗買咗支呢支筆，呢支我喺旺角買就2蚊嘅啫，都幾抵下，幾抵下。然後就有呢個馬卡龍，呢隻馬卡龍我覺得佢超靚咯，因為雖然我感覺佢係 OK 嘅其實。然後呢，我仲有隻 Sonia， 仲有隻雞仔。呢隻雞仔係我覺得裏邊最靚嘅 Sonia， 頭先機震咗下。呢個雞仔係我最靚嘅嗰一款啦，我覺得。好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鴨仔同佢雞仔同佢講一聲，拜拜。